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翻嚟六九生活上，我係六九。好耐冇睇過我回家啦，今日終於咧再拍俾大家睇。好啦，而家好掛住啲狗啦，而家一齊即刻翻去先。唉，好重啊！我喼買太多嘢啦。喂，六九喼嚟㗎。唉，停俾大家睇先。係啊。喺佢邊嗰度啊！喺邊啊！大家仔可以上嚟，啲兩家人睇唔到你夾到你啊！睇唔到你夾到你啊！睇先，慢慢一個。睇先，慢慢一個唔使。掛住啲狗啊！睇先，慢慢一個唔使嘅啦。Hello，上嚟呢個。Hello，咦，Gigi。喺度啊！Gigi the other way. Oh, you record. Gigi the other way. Yeah. Thank you. Gigi the other way. Yeah. Hello. 哎呀，Lego 做咩咁好嘅？Lego 好食我㗎，Lego 你唔過嚟食啦先。哎呀，唔收埋就食啦。Hello，哎呀，Lego 做咩咁好嘅？Hello，哎呀，Lego 做咩咁好嘅？Lego 好食我㗎，Lego 做咩咁好嘅？Lego 好食我㗎，Lego 你唔，Lego 好食我㗎，Lego 你唔過嚟食啦先。哎呀，唔收埋就食啦，又呢個落咩啊？哎呦，你唔過嚟食啦先。哎呀，唔收埋就食啦，又呢個落梯啊！又呢個落梯啊！哎呦，小心小心。哎呀，那個我剛才有3個人，有30個人，我就有30個。哎呀，你睇你。呢個我咗廿仔嘅，有30係嘛？冇啊，有3條。係啊，哎呀，你睇你。呢個我咗廿仔嘅，有30係嘛？冇啊，有3條。係啊，接就翻唔到，出咗街嘅。呢個。係啊。呢個。哎呀。係啊。呢個恭喜啦，上翻嚟啦！呢個，恭喜上翻嚟！係啊，都係火爐。掛住。就翻唔到，出咗街嘅。呢個。係啊。哎呀，7個人啦，上翻嚟啦7個人。呢個。睇笑。恭喜上翻嚟！係啊，掛住。呢個冇啦，呢個。
那个赶快下，那个，有冇事啊？那个，那个，那个赶快下，那个，有冇事啊？係咪啊，阿狗？咩啊？阿狗知啊，阿狗。眼鏡。好啦，我要睇下黑狗啦。黑狗你先做翻。小心啲啦，B。黑狗聽到啊？係咪啊，黑狗？哎呀！黑狗知啊，黑狗。除眼鏡先。知。哎呀！小心啲啊，細細粒。哎呀，我翻嚟咯，掛住你啊！有冇事啊？冇嘅。邊個喺度噏錯？落地咯，咁你咪。咁咪落地咯，係咯。啊！有冇事啊？冇嘅。邊個喺度噏錯？落地咯，咁你咪。咁咪落地咯，係咯。咁嗌咧，落地咪得係咯，落地咯。阿娟先。落地咯。咦？點解冇錄到嘅？哦，fuck！冇咁多係嘛？哎呀，中間停咗啊！唔緊要啦，呢時有影到啊嘛。啊，個電話自己停咗。阿妹啊，阿妹，我掛住你啊！你點啊？你知我翻嚟啦嘛？小心啊！你點啊你？我買啲黐飯啊你，唔好意思。阿妹，我掛住你啊！你點啊？你知我翻嚟啦嘛？小心啊！係啦。我掛住你啊！你點啊？你知我翻嚟啦嘛？小心啊！係啦。好啦，嚟啦呢度。好彩 Vigi 有錄到啫。春子，春卷。哎呀，好彩 Vigi 有錄到啫。春子，春卷。哎呀，買啲飯仔，有啲食。好啦，嚟啦呢度。好彩 Vigi 有錄到啫。春子，好彩仲有呢個 cam，同埋呢個 cam 都有錄到啩。好彩仲有呢個 cam，同埋呢個 cam 都有錄到啩。唔知有冇？好啦，嚟啦，咁樣。好彩仲有呢個 cam，同埋呢個 cam 都有錄到啩。都唔知有冇？嚟啦，咁樣。睇個嘅，好啊，阿嬌。睇個嘅，睇個，咁樣。睇個睇。小心啲啦，呢個上，呢個，快啲，呢個，喂，呢度，呢個，誒，又掛住有嘢食啊嘛，又掛住有嘢食啊嘛，呢個，過嚟攬一下先，哎呀。好彩 Vigi 有拍到，如果唔係冇一條片。有陣時 iPhone 就係咁拍拍下冇咗添，唔知點解。好啦。小心啲啦，喺度咯，你落嚟咯。好彩 Vigi 有拍到，如果唔係你落嚟咯，冇咗。有陣時 iPhone 就係咁拍拍下冇咗。落嚟咯，係咯。攬一下眼。喺度咯，你落嚟咯。好彩 Vigi 有拍到，如果唔係你落嚟咯，落嚟咯。有陣時 iPhone 就係咁拍拍下冇咗。落嚟咯，係咯。好啦。喺度啦，少啦，少少，你咪影到我哋啊！你影到我哋啊！係啦。呢個細啊，呢個細要揾你嘅細呢個。係咯。好啦，買路啦。喺度啊。買路。咩喺度喺度？買路。哎呀，買路。三隻。喺度啊。買路。咩喺度喺度？買路。哎呀，買路。咩喺度喺度？買路。哎呀，買路。三隻喺度先買。等我拍埋 ending 先，攞埋我而家拎啲。
好啦，我哋呢個愛回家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啊，盡快出俾大家睇。咁啊，盡快出俾大家睇。好啦，好攰啦，我要執結書啦。好攰啦，執結書啦。中意呢個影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下次再見，拜拜。多謝收睇《69生活日常》。